好啊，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嚟到個中山神灣，咁喺呢度係怡景灣，咁啊最主要就係拍話去周邊嗰個環境，咁周邊環境我而家嚟呢個怡景灣，嗰度咧就係再行到上邊嗰度咧就係香山新街市啦，係幾分鐘車，咁啊而家地鋪就係咁樣嘅。咁啊，我數一數個地鋪啦，咁啊，你了解下啦嚇。咁啊，其實咧就地鋪都係好反映到嗰個小區啊，地鋪係好反映到嗰個小區嘅情況嘅。咁啊，而家個地鋪就喺呢度。衣食住行啊，咁啊，佢有酒樓喺呢度啊，有酒樓，有飯店嘅，有超市嘅，都好方便啊。有肯德基，尤其呢個係甲滾樓啊，咁啊嗰邊有酒和你，咁啊裏邊有個裏邊嘅商鋪，裏邊都係連人好數嘅商鋪啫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呢個超市，係啦，裏邊有超市。咁咧，臨街嗰啲行咧，因為裏邊嗰個冇問題。臨街嗰啲我行，一個有時代商嘅。呢度咧就有呢個肯德基，係啦，係呢個肯德基，咁啊嗰度咧就係有打棋牌啊、電影院啊嘅地方，棋牌電影院就喺呢度。嗱呢度咧就係怡景灣酒樓啊，咁呢度咧就係棋牌同埋影城，足浴 SPA 嘅地方呢度啦，呢度再行過去睇下先。Hello cafe，又未開嘅，好啦，咁啊，行到呢度，咁呢個咧便利店，汽車美容嘅地方，維修保養地方。好啦，今日呢個咧就係怡景灣，咁啊中山神灣嘅怡景灣。咁啊拍到呢度啦，咁啊其實咧有想話喺呢個中山神灣置業嘅朋友們，咁啊好多要嚟到嘅，因為咧你睇到啲視頻梗係喺好處嗰邊講啦。咁你嚟到呢度咧睇下適唔適合你咯，即係有啲中意黃啲，有啲中意山水地方。咁啊單位有嘅，有一定數量嘅傾嘅。咁啊最緊要大家有誠意，賣嘅有誠意，買嘅有誠意，咁就好快脆完成嘅。咁我會帶你去睇啱嘅。好啊，咁啊呢條片如果你喜歡嘅咧就分享出去啦。
多謝大家，拜拜。